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機械人。我哋係一個新嘅賽馬資訊頻道，提供穩定性嘅貼士同埋其他嘅賽馬資訊。我哋提供嘅所有貼士同埋資訊係完全免費嘅，麻煩大家幫忙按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咧就會馬上通知大家噶啦。咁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。第20個賽日，11月13號星期三，跑馬地嘅 B 跑道。賽事係9場，開跑時間係1840，1000米係第4場，1200米係第5、第6、第7同第9場，1650係第2、第3同埋第8場，2200米係第1場。上戰嘅入圍成績係23匹，優勢入圍係23匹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詳細嘅賽後報告連結已經放咗我哋呢條片嘅片尾。提醒返大家，我哋機械人速遞已經正式推出咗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嘅話，可以睇返我哋嘅機械人嘅主頁面，會有機械人資料庫嘅頻道連結，亦都會有機械人速遞嘅連結，同埋賽後報告嘅連結。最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上戰嘅成績簡報：博覽區入圍10倍以上嘅冷馬。跑第1名閃耀威龍10倍，跑第4名衝上雲霄14倍，跑第3名飛鷹翱翔18倍，跑第4名讓愛高飛25倍。優勢指數馬匹10倍以上入圍嘅冷馬，跑第2名天時名區11倍，跑第1嘉應奇兵12倍。跑第3我為你30倍，跑第3飛鷹翱翔18倍，跑第3久久為尊10倍。上仗嘅貼士加提防入圍係27匹，優勢嘅入圍係17匹。機械人速遞嘅成績：重飛提供2匹入圍1匹，落飛提供17匹入圍11匹，回飛提供8匹入圍4匹。第1場5班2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3號永勝金區，標籤係高機；4號進城區；8號黃金風速；2號香港精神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1、2、3、4、8。第2場4班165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4號勝義，標籤係高機；12號追風；2號爆熱；1號波爾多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2、3、4、10、11、12。第3場4班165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6號客家之光，標籤係高機；4號天天得樂；8號超勁寶寶；2號君智勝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1、4、6、10、12。第4場4班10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1號激光瑞星，標籤係高機；4號生生勝利；11號電路7號；9號銀翅勇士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1、4、6、9、11。第5場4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9號威武寶寶，標籤係高機；1號浩霸王
2號陽光寶貝，5號真心傳奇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1、2、7、12。第6場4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7號線路達飛、5號添喜運標籤係高機、4號志合拍、9號翠湖烈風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5、7、9、10。第7場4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1號海船星標籤係馬膽、10號陸續威標籤係高機、3號飛雲標籤係高機、8號天下寵兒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1、6、10、11。第8場3班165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11號太陽勇士標籤係高機、8號堅闖標籤係高機、7號銀進標籤係高機、10號本領非凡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7、8、10、11。第9場3班1200米，機械人嘅選擇係8號有愛心得標籤係馬膽、6號勇威神驅標籤係直博、2號勁進王者、3號醫神。呢一場嘅優勢指數馬匹係1、2、3、6、8。機械人要提防嘅馬匹係第一場1號大燈電，電腦級別係 C 減，機械指數係70，優勢指數係 Y， 非戰比係9。第2場3號健康之星，級別係 C， 指數係77，優勢係2 set， 戰比係 8.83。第3場12號青春力量，級別係 A， 指數係91，優勢係2 set， 戰比係 20.96。第4場2號精益大師，級別係 B， 指數係83，戰比係 18.11。第5場11號新幹線，級別係 A， 指數係91，戰比係 15.93。第6場6號長勝力驅，級別係 D 減，指數係61，戰比係 7.15。第7場11號辣德駕駛，級別係 B， 機械指數係79，優勢係2 set， 戰比係 10.41。第8場5號精英雄心，級別係 A， 指數係94，戰比係 18.06。第9場4號得道猴王，級別係 A， 指數係90，戰比係 16.93。以下呢個環節係今日所有非佔比項目嘅參考資料。機械人戰略特別馬膽區第3場6號，第7場1號，第8場11號，第
第9場8號。精選嘅單棍區第3場4、6，第7場1、10，第8場8、11，第9場6、8。1拖2嘅重心區第3場6拖4、8，第7場1拖3、10，第8場11拖7、8，第9場8拖2、6。1拖3嘅進取區第1場3拖2、4、8，第4場1拖4、9、11，第5場9拖1、2、5，第6場7拖4、5、9。我哋上次嘅賽後報告已經放咗喺呢條片嘅片尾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撳入去參考一下。唉，開心嘅時間真係過得快。今日嘅賽馬貼士已經到咗尾聲啦，麻煩大家幫忙訂閱啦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呢就可以馬上通知你啦。咁就係對我哋嘅最大支持啦。如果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呢，可以喺 YouTube 搜尋裏邊輸入機械人貼士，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嘅影片噶啦。最後，如果你喜歡我哋嘅影片嘅話，咁麻煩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嘅馬迷朋友啊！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同埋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